一到夏天呢，成個人又悶又熱，呢個湯就最啱飲啦。啲材料呢準備好晒啦，太適合懶人煲湯啦吧！有健脾脾淮山啦，未分流嘅沙參玉竹，餃餃豬唔好嘅有蓮子百合，加入啲飛咗水嘅豬骨、淮山、沙參、玉竹、百合。啲蓮子真係好新鮮啊！事實炒熟薏米、海底椰、桂圓，加適量水，大火轉細火煲60分鐘就飲得㗎啦。屋企老人家教路，煲返一個港式嘅清補涼湯。一到夏天，成個人又悶又熱，尤其係瞓醒攰賴賴，瞓極都瞓唔夠，瞓醒呢又好似個猛薑咁。呢個湯呢，我屋企人個個都話好飲，飲過3、4碗都唔夠啊，覺得又鮮又甜。你哋都快啲煲起身啦喎！成日都請假唔返學，仲有你啊，成日都請假唔返工嗰啲，呢個又叫清補涼，又叫做廣東省靚湯，搭配嘅組合呢，非常之靚啊！我成日都推薦俾大家。我哋呢，平時一收工就可以打開，將所有嘅材料洗乾淨，煲返1個鐘，即刻就可以飲啦。